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終於咧就由 MySide 翻到嚟屋企啦，真係非常之開心。終於見翻少少人氣咁樣啦。咁咧每次去完 MySide 啦，咁其實都係有一個好處嘅。上條片都講過啦，喺 MySide 都係每日12個鐘咁樣開工嘅。咁所以因為個 working hours 嘅問題咧，咁所以我就係可以喺嚟緊呢個禮拜咧就有多幾日 day off 咁樣嘅。咁所以今次去完5日咧，就連埋星期6日咧，我就係可以有5日 off 嘅。難得有呢個5日 off 嘅話咧，留喺屋企就當然比較嘥啦。咁所以今日咧，我係plan 咗一個小小嘅 road trip， 其實算係幾 last minute plan 嘅一個 road trip 嚟嘅，就係上去 Calgary 咁樣嘅。咁所以今次咧就可能有幾條片啦，就同大家深入去遊下呢個 Calgary，帶大家有啲咩睇咁樣啦。咁我哋唔好講咁多，我哋而家即刻出發，我哋。終於到咗 Calgary 啦！哇，揸咗6個鐘頭車，終於到啦。好，而家啱啱就到咗 accommodation， 等我搬晒啲行李入嚟先，等我。好，就趁我未開始解我啲行李嗰陣時咧，就即刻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啦。咁咧，首先呢個都看似好大喎，咁咧。頭先咧呢個一入嚟咧就係個門口啦，門口隔離咧就有個廚房。咁我特登今次咧就係揀個廚房嘅，因為啦，如果唔揀個廚房嘅話咧，咁你就會成日出去食嗰啲即係點啊，嗰啲 cheeseburger 啊，跟住 fish and chips 啊，即係嗰啲鬼佬燒嘅嘢食咧。因為同埋我今次係嚟5日4夜，咁所以都係比較長嘅時間，所以就唔想餐餐都係食嗰啲，咁所以咧就特登今次咧係寧願俾貴少少咧，就揀有個廚房，咁陣咧我就可以去超市咁樣就買嘢食，咁樣就自己即係煮下嘢食，咁即係譬如早餐啊嗰啲都可以自己煮下咁樣嘅。咁跟住咧廚房對面咧就嚟到呢個廁所啦，咁咧你就可以見到而家就係咁樣啦，有個洗手盆，跟住咧屎塔隔離咧就係一個沖涼缸咁樣嘅沖涼房咁樣啦。又唔算好大個廁所，就跟住就有個咁嘅少少嘅櫥櫃啦，少少嘅櫥櫃咁樣嘅。跟住好啦，入到嚟咧就係呢個廳啦，都 OK 嘅。個燈仔咧，喂，就係呢度個廳啦。咁咧，原來呢度咧仲有係2樓嘅，咁2樓咧真上去就係睡房嚟嘅，個廳就係咁樣啦，都唔算話細嘅，一條友 OK 嘅，我一個人住咁樣就好。我哋依家即刻上2樓睇下個睡房係點樣先，等我哋。哇，都 OK 喎呢個。佢呢度咧就有2間房嘅，呢度咧就有2張單人床，跟住就有啲衣櫃咁樣。咁跟住咧，呢度就係所謂嘅 master room 啦。喂，佢個燈唔掂喎，佢個燈唔着喎。咁跟住咧，呢度咧就有啲可以咁樣再出去嘅。嗱，咁樣就有個廳仔咁樣嘅，都 OK 喎，都。我唔得，個盞燈唔着咧，我要打俾佢。因為咧，佢呢個咧就係冇 reception 嘅。咁咧，所以頭先咧，我就係入嚟嗰陣時咧，就係打俾佢，就喺個門口度咧，就攞鎖匙咁樣嘅。咁喺等佢整眼燈嘅同時咧，就等我坐低食我嘅 lunch 先啦。因為頭先咧就初頭諗住喺 Geraldton 咁啊停一陣嘅，但係因為睇翻個時間啦，如果我喺 Geraldton停嘅話咧，我就嚟呢度咧就會比較晏嘅。咁之前即係香港嗰陣時啱啱開放話0+3嗰陣時啦，咁就突然間就有好多觀眾就開始睇翻我啲 road trip 片，跟住咧就有幾個同時間亦都係問我嚟 Calgary 嘅問題咁樣嘅，咁所以我又喺度同大家又分享下咁樣啦。咁 Calgary 呢度咧，咁就係佢離 Perth 大概6個鐘頭揸車啦。有觀眾問我哋話有冇 public transport 嚟呢度嘅？嚟 Calgary 呢個鎮咧係有 public transport 嘅，我哋就係有嗰啲叫 Trans WA 嗰啲巴士，就好似
香港翻大陸嗰啲直通巴嗰啲咁嘅 size 咧，咁就係可以搭過嚟呢個 town 嘅。咁但係咧，你嚟到呢度嘅話咧，如果你想要去 Nature's Window 啊，即係嗰啲咧，其實都係冇車道嘅。咁所以你嚟到呢個 town 咧，你最多都係沿海行咁嘅啫。但係你話你想入去即係內陸嗰部分嘅 Kalbarri National Park 咧，你係唔可能嘅，即係你點都一定要揸車嘅。咁所以如果你啲觀眾朋友你唔想揸咁耐車嘅話咧，咁當然你就可以唔係好似我咁一嘢就一炮過就揸上嚟6個鐘咁樣啦。其實係可以 Jurong Bay、Geraldton跟住 Kalbarri 咁樣咧，其實中間都係揸大概1-2個鐘頭咧，咁樣斬開嚟揸咧，咁其實都唔會話好辛苦嘅。今日其實都係諗住比較 chill 嘅，今日咧就係沿住個海咁樣行咧，咁就周圍有幾個打卡位咁樣咧，又可以同大家去下，跟住又拍下片咁樣嘅。大家早晨好，咁咧琴日話出去個海岸嗰度出嚟睇咧，結果都冇啦，結果都係瞓着咗，因為咧成個行程冇 plan 嘅話咧，咁咧你就嚇攤攤條條咁樣咪咪摸摸咧，咁就又冇咗一晚時間啦。咁所以今日咧就早啲出嚟爭取時間，就去多啲地方咁樣啦。咁而家啦就嚟到 Kalbarri 即係最第一嗰個點啦。咁就呢個位咧就基本上你係入到嚟 Kalbarri 呢個 town centre 咧都一定會見到嘅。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去緊呢個叫其實有幾個位嘅。咁咧你可以睇到咧，佢呢度就有 Natural Bridge， 跟住有個 Castle Cove， 跟住就有埋個 shelter 咁樣嘅。一個點咧就可以去晒3度地方咁樣嘅。咁要行嘅距離都唔係話好遠，都係300米、500米咁樣咧。咁其實都係好容易行到嘅。哇！依家嚟到呢度就已經好靚咯，呢度。好，我哋去咗個 Natural Bridge 先，跟住等陣先行翻過嚟我哋呢度。Natural Bridge 就係邊度啊？哦，就係應該呢度咁樣望過去啦。哇，真係好靚喎！佢原來喺呢度下低仲有嘅。咁頭先嗰個位咧，就基本上就一嘢就一架飛機一嚿電咧就飛晒咁幾個點咧，咁就直情唔使行咁樣啦。咁頭先嗰度咧就係幾個點 group 埋晒一齊，咁所以都係幾方便，好多嘢都好近咁樣嘅。咁而家咧就沿住啦，就落咗嚟呢度少少咧，就嚟到呢度叫 Eagle Gorge。原來呢度咧你就可以由頭先嗰個位咧，咁就係沿住個海岸咁樣咧，就一路咁樣，即係有條路咁樣可以一路行過嚟嘅。但係嗰條路咧就單程就8公里，咁所以咧如果你要行咧都要花啲時間嘅，同埋佢8公里係 one way 嘅喎。如果你揸車嘅話，你要行翻轉頭，所以係 return 就16K 嘅。咁所以就算啦，同埋近岸呢度咧都係比較大風，咁所以就唔行啦，咁就揸車就算啦。好，而家咧就一齊行去呢個 Lookout 呢度啦。我印象中記得 Eagle Gorge 應該係我上次北上 road trip 去 Exmouth 嗰陣時應該係有拍過嘅。我之前喺 Kalbarri 嗰條片，但係咧嗰陣時係第一次嚟到 Kalbarri 啦，咁同埋即係又唔係話做得好多 research， 同埋上次個行程比較趕，所以亦都唔知道 Kalbarri 咁多嘢玩。Kalbarri 嗰個應該嗰條片咧都應該係點講啊？超級 skip 啊！即係好多嘢咧都係點一點，跟住就話睇完啦，咁就走啦。咁所以就上次唔得一個深度遊。好啦，我哋到主角出場啦。係啦，就係呢個叫 Eagle Gorge 啊！哇，你真係啊！啲石咧全部一層層咁樣嘅，好似啲夾心餅咁樣嘅，好鬼過癮。
哇！而家係極期開始大風啦。頭先咧，我飛部飛機咧順風咁樣飛過去咧，咁就 OK 順。但係我調翻轉頭咧，我一個圓圈咁樣想影咁樣飛翻嚟咧，個飛機係咁樣轉，但係佢唔喐嘅，因為啲風太大風啊，係完全抵消咗個飛機個速度。雖然話我有 insurance， 但係都費事啦，即係又唔驚佢會跌嘅，咁部飛機都幾穩，但係就驚佢咧就喺個位咧停留咗好耐。咁其實我已經係開咗 sports mode 噶啦，即係俾多啲力水可以再飛翻嚟。但係呢度啲風實在太大啦，依家有啲頭髮都飛到四圍都係。咁所以咧呢度就係咁啦。咁跟住咧再落去咧，仲有一個位再可以睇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去埋嗰度，就睇下有啲咩睇啦。我哋嚟到呢個 Calgary 岸嘅最後一個打卡位啦，我覺得應該係。咁咧呢度就係叫咩咧？我都唔記得咗叫乜嘢。我哋就係喺呢度卡拍，咁咧就行過去呢度咧，最頂呢度。咁咧就係1公里 return 就係非常之容易嘅。咁好啦，我哋依家就出發。哦，咁就應該係去呢個位啦。喂，呢個位仲靚喎！啱啱喺個頂嗰度，又可以望晒成個沙灘。啊！超大風啊！喂！哇！出到嚟，話人咁啊！啲風。唔得啊！呢度超大風啊，頂唔到啊！諗住搏一搏啦，即係攞個飛機飛一飛咁樣，啱啱喺個碌鳩嗰度，啱啱佢嗰個墩位嗰度咧，因為個 view 係睇晒又好靚嘅，諗住企喺嗰度啦，即係諗住飛機兜幾個圈咁樣啦，但係都唔得，去到中間係直情成架機咁樣歪咗，太大風，上到去就開始好唔穩定啦，跟住就想降落嗰陣時咧，都降落要花咗一段時間，咁所以就 test 到佢個 limit， 呢個係完全唔得啊！想話影多個靚景俾大家睇都唔得，咁啊無謂搏啦。咁好啦 ，Calgary 沿海嘅打卡位咧就係呢4個點啦，咁就都可以花到你半日嘅，即係慢慢咁行㗎咁樣。咁所以咧，哇，好大風啊！咁所以咧 ，Calgary 去沿海呢個打卡位都係幾個點，其實都 OK 嘅，幾靚嘅，即係有唔同嘅體驗嘅。咁我今日餘下嘅日子咧，都係諗住會走一轉Picnic我就唔拍片啦，因為之前已經拍過啦。咁好啦，咁我今日沿海嘅日子咧就係嚟到呢度啦。咁啊，係啦，咁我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